喺破信呢個歌裏頭，其實我最中意嘅部分就係喺 bridge 呢個部分，我哋聽一次先。全亦轉移，一笑留痕其實太深，來年由愛變做恨裂縫，從眉目裂向心，面色轉暗，兩合下陷，被舊愛連累半生。若我敢再次試試蜜運，就要燒。OK，咁頭先我哋聽咗啲咩呢？咁喺呢個部分，我用咗大概我諗14、15、6種唔同嘅一啲聲效嚟造就呢個唱歌呢個女主角嘅一個心靈上嗰個創傷。咁裏頭有啲咩聲呢？咁我哋可以聽一聽啦。譬如我哋有一啲好陰風陣陣嘅聲音啦，例如呢個。咁呢個好似一個底層咁做一個氣氛嘅聲啦。咁同時間我就喺呢一段一開始嘅時候，我就做咗個開門聲。個開門聲就類似咁樣。咁呢個聲呢，就係類似一個角色佢入咗另外一個空間嗰度。呢個正係佢一個心理上嘅一個創傷。譬如好似呢一個聲啦。呢個聲係好似俾火燒緊咁嘅聲，咁佢同時間你聽到佢一個火，咁你火咁你自然你心理上你就會驚，咁驚好似佢辣緊你咁樣。咁喺裏頭其實我最中意係邊個聲呢？嚇？我最中意就係呢一個聲，呢個聲我係聽到我自己都非常驚。呢個因為我好怕睇牙，聽到呢個聲嘅時候我就非常之會害怕。咁同時間我哋喺結尾嘅時候，我就會做咗用一啲弦樂嘅效果啦。咁你聽呢啲咁嘅效果呢，佢似咩？就好似如果你中意睇希治閣嘅電影呢，佢你唔覺我畫面。但係呢聲其實佢無形之中，佢喺你心理上嗰度播緊俾你聽。